Yo，大家歡迎大家翻嚟 KingstonTube 呢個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咧就係我嚟呢個最後一站嘅迪士尼樂園啦，就係呢個上海站。而家咧就準備入去啦。呢邊有隻好得意嘅吹氣 Donald Duck 啊，好似維港嗰隻 B Duck 咁樣樣。然之後咧一路向呢一邊行咧就可以入去場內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入咗嚟呢個迪士尼樂園啦。咁頭先出面咧都係非常之多人嘅。今日星期一啦。都唔知點解咁多人，都唔知啲人啲假係點樣攞翻嚟嘅。咁而家就行緊入去啦。咁咧門口嗰度咧，佢有個 Mickey Mouse 噶嘛，個草叢原本。咁但係咧，佢而家可能因為開 Zootopia 嗰個園啦，咁就變咗做 Zootopia 入面嗰隻 Judy 啊，嗰隻兔仔啊。而家咧就入去呢個上海迪士尼樂園啦。哇！火車站有 Frozen 喎，哇！仲見到城堡就喺正前方啊！哇，全部都寫簡體字，非常之特別啊！有呢個玩具店添，高飛玩具店呢度呢就係佢哋嘅美國大街啊！呢度好似唔係叫美國大街嘅，不過呢度就係呢個上海城堡啦。咁而家適逢呢個聖誕節啊，咁就有好多呢啲冰雕啦。咁頭先門口呢就有 Frozen 嘅，咁呢度呢就有呢個 Donald Duck 啦、Daisy、Mickey、Minnie。中間有 Chip and Dale， 另外仲有 Goofy 同埋 Pluto 啊。呢邊仲有呢個 Nick and Judy 嘅冰雕，咁有個轉圈嘅 donut。喺後面呢，就仲有呢個大家都好中意嘅樹懶啊。再後面呢，就係呢一個上海嘅迪士尼城堡。不過暫時呢，就唔會留喺呢一個位置太耐啦。咁因為呢，我哋要趕住入去呢個 Zootopia 園啦。咁因為呢，啱啱睇咗呢個上網嗰個預計時間啦，見到呢都要成2個鐘先入到去。咁呢，就快啲入去，就越早排就越早排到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嘅概念啦。而家就入去啦。哇！而家已經係排緊入去呢個 Zootopia 嘅現場啦，咁但係呢，轉個彎呢，就突然間見到呢度呢係大打蛇餅啊，咁所以呢，呢一度呢就係2個鐘嘅時間啦。好啦，而家已經經過咗2個幾鐘嘅時間啦，咁呢，終於排完嗰個隊啦，咁係非常之辛苦嘅，但係呢，我覺得叫做幾貼心啦。咁因為佢係專登開多咗個位俾啲人排隊啦。排緊嘅時候呢，咁佢呢就仲有啲暖氣啊，又有個帳篷，即係唔使大家喺度曬住啊，又唔怕凍啊咁樣樣啦。咁因為而家冬天都好凍下，咁而家終於入咗嚟啦，咁經歷咗真係成3個鐘，係有啲幾 exhausted 嘅。但係呢度呢啲建築呢，燈啊都好靚啊，仲要呢度嘅斑馬線真係斑馬嚟㗎。咁呢一度呢，就係佢哋個燈位啊。第一個玩嘅 game 就係呢一個，咁呢一個呢，就係類似迷你莊園咁樣啦，都係冇軌道咁樣嘅一個遊戲嚟嘅。咁我哋第一個活動呢，就當然都係排隊啦，咁就排咗成粒鐘啦。咁呢喺呢一度嘅城市呢，有個電影嘅海報啊，就係呢個 Big Hero 6啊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好熟口面呢？咁而家呢，就準備入去呢度入面啊！呢度呢，就係動物城警署啊，咁就有個警長喺度啊，阿炮警官啊。入到嚟之後呢，大家都已經變咗做警官㗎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好好嘅前輩啊，而家就繼續入去，繼續排隊啦。呢度仲有朱迪同埋尼克啊，本月最佳警官。呢度係佢哋返工個位啊，就係佢哋個警局上面咁樣。之後呢度係呢件衫啊，呢度仲有佢哋個相啦，有個證書喺度，尼克胡尼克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度啲嘢好 detail 啊，做得。咁經過咗呢一邊之後呢，而家呢就準備入去監獄啦。呢度呢，周圍都係滿滿嘅 detail 啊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就 post 咗條片嚟睇下啦。呢一度呢係牛局長佢個 office 個門啊，之後呢度呢就有呢個牛局長嘅英勇事蹟啦。咁隔離呢就仲有啲審訊室。對比起翻啲門呢，呢一隻門呢係特別大㗎，因為牛局長都係好大份嘅。呢一度呢就係動物城監獄，咁喺呢一度呢就可以攞呢啲監犯嘅衫啦。
咁攞完啲監獄衫咧，就可以入去抹 pat pat 之後換衫啦。咁搞掂之後咧，就過嚟呢個牢房啦，直接。咁呢度咧就係牢房甲啊，呢邊咧係呢個探監啊，咁有啲規矩嘅，勁得意。然之後呢度咧就係超大個啦，然之後細啲嘅動物啦。咁喺上面咧仲有一個超細嘅動物嘅探監喎。然之後呢邊咧就係監倉啊，哇，好恐怖啊！入到嚟呢度，營造嘅感覺營造得好好。有人喺度玩珠心算喎。呢個就係呢個北極熊嘅監倉啊，有個雪櫃喺上面啊，又有隻熊仔，哇！然之後上面啲人見到我哋入咗嚟，喺度傾偈講我哋。呢邊咧，呢邊就係隻羊啊，呢邊有個浴缸喎，咁超嘅，大家認唔認得係邊個監犯嘅咧？有大相機喎。印緊相添，一邊咧就係呢個細監倉啦。咁因為呢度太暗啦，咁所以咧都影唔到俾大家睇。咁大家咧都幾值得入嚟睇嘅。咁排緊隊咧都唔會覺得太悶啦。咁一陣間玩完就再同大家講下個感想啦。開始啦，開始啦！啱啱就玩完啦。咁呢個咧基本上係即係同香港嘅迷離莊園一樣啦，就都係冇軌道嗰啲 game 啦。咁入面咧係幾刺激嘅，但係我覺得個代入感咧就好似爭咁少少啦。咁大家嚟到玩咧，可能就會明白啦。咁因為佢有時架警車咧就係打橫行咁樣樣。咁不過總括嚟講，我都覺得 OK 幾好玩嘅。咁而家咧就真係玩完晒呢一個園入面嘅嘢啦，咁就唔使再排隊啦。我原本真係諗住咁樣諗嘅，但係咧之後先發現原來咧，玩完個 game 咧唔可以直接入鋪頭嘅，你要出到嚟之後再排隊先入到鋪頭嘅。睇下呢個露露精品店，條龍幾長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係呢個城堡底部啦。咁啱啱見到咧就係呢個 Frozen 嘅壁畫，之後呢邊咧就係 Brave 啦，跟住咧就係青蛙王子啦，然之後咧就仲有呢個長髮公主添。咁咧呢一個城堡咧係可以入去嘅，咁大家咧就可以見到喺啲玻璃度咧係有啲人喺度行緊樓梯啦，咁係非常之靚嘅。咁而家咧就出翻去呢個城堡正門影下相先。哇！我而家嚟咗呢個白雪公主城堡啊！咁呢一個咧就係喺呢個上海迪士尼嘅城堡啦。呢一度咧係白雪公主嚟嘅。看到了嗎？那本珍貴的童話書，書中的每一頁都記載着公主們的勇敢故事。現在城堡開始施展魔法。上面有12星座，然後呢一度咧就係魔鏡。您想知道什麼？有個善良的女孩，名叫白雪公主。她只有一個願望，找到真愛。基本上呢一度咧就係喺度不斷咁樣講呢個白雪公主嘅故事啦。呢一度就係整毒蘋果，就係咁咧，就幸福咁樣生活落去啦。完。然之後咧就已經嚟到呢個出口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咧我除咗行個城堡之外咧，我都仲有去埋玩呢個 Tron 啊。咁不過呢個 Tron 咧就同美國嗰個咧基本上唔係真係一模一樣嘅，只係咧呢一度就少咗 locker 嗰個位置啦。咁個 locker 咧就喺出面嘅。咁大家玩呢個 Tron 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啲啦。咁之後去到最後咧都要講啦。咁呢一個迪士尼之旅咧就已經圓滿結束啦。咁呢度6個迪士尼咧，我喺呢半年內咧已經成功去晒啦。咁我哋呢個最後一站咧就係上海站啦。咁如果有興趣睇翻我之前嗰幾站嘅話咧，都可以睇翻我之前啲片嘅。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留 comment。如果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如果想第一時間收到我出片嘅資訊嘅話咧，就記得撳埋 subscribe 嘅啦，啷啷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